我玄學多姐啊，係啦嗱，今日咧會同大家講埋咧12生肖最後2個生肖嘅，咁第一個咧就係肖雞，第二個咧就係肖豬。好啦，咁啊今日呢兩個生肖啊喺今年2026年馬年裏邊啊，究竟咧個運程會係點咧？係啦，咁我哋睇一睇咯喎，睇到肖雞咧，我都戥佢覺得好開心啊！因為今年肖雞咧個吉星咧都係非常之好㗎，亦都係咧個桃花運係唔錯㗎。係啦，嗱我哋先睇好嘢，我哋先講咗先，衰嘢我哋唔好講住。好啦，我哋先睇太陰，第一粒叫太陰啊嚇，唔係睇大陰，係第一粒叫太陰。係啊，第一粒吉星咧就叫做太陰，就係一粒大吉星嚟嘅。係啦，如果之前咧大家有印象咧，我都講過咧有一粒吉星叫太陽啦，咁呢粒咧就係太陰啦。太陰咧同太陽你都係咧大嘅吉星嚟㗎嚇，咁啊太陰亦都係嘅，有逢凶化吉、消災解難嘅，咁所以啦遇到問題咧都唔使太擔心啦，係咪？咁而第二粒咧就叫紅鸞啊！我諗大家都成日有聽過紅鸞星動，紅鸞星動一聽就知道係桃花星嚟啦，啱唔啱啊？咁同埋真係正桃花嘅喎，因為咧肖雞咧今年係冇虛桃花星嘅，啊咁淨係得正桃花星嘅，咁所以佢個桃花係非常之好㗎，嚇冇乜唔好嘅情況出現，咁咪有利姻緣運啦，係咪先？亦都有利人緣運啦，咁所以如果今年係有對象嘅朋友咧，啊亦都咧有機會咧就係有拖拍啊，咁而拍咗拖嘅朋友咧，亦都咧有機會咧今年咧拉埋天窗㗎嚇，咁啊所以今年咧結婚都係非常之好㗎，肖雞嘅朋友。咁啊除咗太陰同紅鸞呢兩粒吉星之外咧，啊另外有一粒咧，第一粒好大嘅貴人星嚟嘅，呢粒就係天月貴人啊！嚇天月咧係一粒好大嘅貴人星嚟嘅，亦都代表咧今年嘅人緣係好好㗎。哇！所以今年你諗下肖雞，人緣又好，又消災解難，逢凶化吉，係咪啊？哇！睇見都開心啊，係啦。好啦，不過有好。都講咗啦，總係有少少唔好噶嘛，咁你睇下有邊啲嗰少少唔好係啲乜嘢啊？一粒咧叫做冠朔，嗱冠朔係一粒咧口舌是非星嚟嘅，係啦，咁咧所以咧提一提屬雞嘅朋友啦，嗱雖然今年咧有3粒好大嘅吉星幫手，但係嗱記得啊嚇，唔好咧太過開心就鬆毛鬆翼咁樣啦。講錯嘢啊，知唔知啊？得罪人多，稱呼人少就唔好噶啦，係啦。我哋都仍然有謙卑嘅心態啊，咁就唔會有口舌是非出現啦。啊，咁啊事事都逢凶化吉啦，咁啊開開心心咯，係咪？啊，咁而呢粒冠朔星咧，有啲從事相關工作嘅人士要注意嘅，我哋睇下先。嗱，冠朔星咧對邊啲工作嘅人士咧要注意咧，就係同嗰啲咧構索有關嘅工作人士啊。例如可能係地盤啦，要擒高擒低，咁咪要綁安全帶嘅嗱。咁呢啲咧係咪同構索有關啊？又或者係一啲教攀石啊嘅一啲嘅老師啦嚇，佢哋如果攀得高，攀石攀得高啊，咁咪又係要綁安全帶嘅。咁呢啲咧都係同一啲構索有關工作嘅人士咧要注意安全咯。係啦，咁呢個要小心啊嚇，因為如果整親或者跌咗落嚟都唔係幾好啊嘛，啱唔啱啊？係啦，同埋啦，逢親咧有呢粒冠朔嘅凶星咧，喺某一喺屋家居裏邊嘅一啲嘅方位咧，我哋係要注意嘅。嗱，喺今年嘅7尺位，嗱今年嘅7尺位咧係會喺邊咧？咁大家可能都有聽過咧流年9宮飛星呢一樣嘢啊嚇。咁9宮飛星每年都唔同嘅，每年都轉嘅。咁我哋睇一睇啦。咁今年咧7尺位喺邊咧？7尺位咧就大家見過呢本通勝嚇，就係喺呢度。見唔見到？係啦，呢個係咩位咧？咁你見到通勝呢度咧個八卦啦，大家見到啦，望埋去呢個咧就係一個7尺啦。咁7尺位咧，今年喺邊咧？今年咧就喺呢個西南邊啦，係啦，屋企嘅西南邊。如果佢嘅西南邊咧係有啲吊飾嘅，掛咗喺度嘅，係咪有啲繩啊嗰啲咁咧喺度吊下嘅？咁嗱，唔該大家拎走佢。
得唔得？咁咧，因為咧好容易咧就會有產生咧是非咧同血光之災啊，咁所以大家就要留意啦。咁啊提一提大家，今年七赤啊嚇，俾多大家睇多一次啊！呢個係丙午年㗎嚇，丙午年嘅，大家睇到啦，丙午年今年咁就七赤喺呢度，得唔得？哎呀，擺埋啲，見面啦，七赤喺呢度，係啦，七赤位啊，係啦，七赤位，咁呢個係咩啊？啊，大家見到嚇，西南邊嘅，係啦，咁所以咧，大家咧可以咧翻去自己屋企咧攞個指南針啊嚇，羅盤啊嗰啲咧，咁去度一度啊，大約啦嚇，揾一揾咧屋企嗰個西南邊嘅七赤位啊，如果有吊飾啊嗰啲咧，就除咗佢落嚟啦，得唔得嚇？咁係肖雞先係啫喎，啊唔係所有嘅生肖都係嘅喎，係啦，因為肖雞今年有呢一粒叫做冠朔嘅空星先至係啫喎，啊其他冇嘅啦，唔使嘅喎，得唔得嚇？咁所以大家留意啦，好啦，咁跟住另一粒咧叫做勾神啊，勾神代表咩咧？個精神俾人勾咗，咁即係唔集中精神咯，咁所以咧就要留意啦，得唔得？係啦，咁啊，咁不過啦，頭先講咗唔使擔心啦，因為又有太陰呢粒大吉星，又有紅鸞，又有天月呢啲桃花貴人星啊，人緣星，咁所以今年啊，肖雞咧都真係唔錯㗎，只要留意我頭先講嘅唔好嘅情況啊，俾大家嘅建議咁。應該咧時時都可以逢凶化吉㗎啦，得唔得？係啦，咁所以再提一提大家嚇，總結一下肖雞嘅今年咧有3粒大吉星啦，太陰、紅鸞同天月嚇，咁啊就會有逢凶化吉、消災解難啦，咁亦都啦有利姻緣啊、桃花啊咁樣，有貴人幫助啦嚇，咁可以幫你消災解難之餘啦，咁啊當然啦，空星咧就有兩粒啦，冠朔勾神啦嚇，勾神就係精神唔係太集中啫嚇，咁啊留意一下就得噶啦啊，個人專注啲。咁而冠朔啦，口是是非係啊，咁啊所以雖然今年咧係好多人幫手係啦，個個都中意你，但係就都唔好因為咁樣就掉以輕心嚇，亂講嘢，個人更加再謙卑啲啦嚇，個人先至會更加得人中意㗎嚇。咁啊同埋啦，提一提從事同構索有關嘅工作呢個人士咧就要注意啦。同埋再提一提就係啦，七赤啊西南方位啊，提多一次，七赤西南方位有吊飾，攞走佢啊，就可以化解咧是非啊、血光之災嗰啲咁噶啦，係啦。咁如果大家對於呢個七赤西南方位仲有啲咩問題嘅話咧，肖雞嘅朋友咁都歡迎咧你私下 DM 我多謝問嘅。好啦，咁我哋講完肖雞之後咧，咁就講埋12生肖最後一個啦，屬豬啦，肖豬啦。好啦，肖豬今年咧都係咧冇同太歲有任何嘅衝合嘅，係啦。咁肖豬咧都 OK 嘅喎，有2粒咧唔錯嘅吉星啊。咁第一粒咧就叫做月德，月德咧係一粒咧力量好大嘅助力星，咁亦都代表有貴人扶持嘅。咁就算咧有啲小空星咧都可以幫手化解嘅，咁就變咗要好好咁樣咧，利用呢粒吉星啦，知唔知啊嚇？而玉堂咧係第2粒，就係代表你嘅才華咧得到賞識，咁喺工作上面咧係容易會有升職機會嘅。咁啊，今年俾啲心機做嘢咯，係咪啊嚇？俾啲心機做嘢，自然咧就可以得到強大嘅助力，有貴人幫手噶啦。咁至於咧空星咧就有3粒嘅，第一粒咧就叫劫煞，咁劫煞咧就係代表咧劫啊，俾人打劫啊，即係話咧會因人咧而失財嘅。咁尤其是咧係如果你做嘅工作上邊咧係要同人合作嘅，同人又好，同朋友又好，咁今年喺財務方面咧要小心一啲，留心一啲，睇緊啲。係啦，唔好咧因財失義啦，或者咧亦都因為咁樣咧而令到個財政咧有損失啦，就唔係幾好啦。同埋啦，千祈重要嘅説話講3次啊！唔好幫人哋做擔保借錢，咁係好大件事㗎，知唔知啊？亦都啦，今年盡量咧唔好行啲暗處嘅地方，劫啊劫煞啊，大家明我講咩嘛？劫呢個字啊，你行去暗處嘅地方，係咪好容易有意外發生啊？咁所以大家留意咯喎。另外啦，有一粒叫死符，死符咧就係話啦，嗱要留意啦，自己啦同埋長輩咧
佢嗰個健康狀況嘅，好容易咧會有啲小毛病嘅出現嘅，得唔得？好容易有小毛病嘅出現，咁所以我哋就要留意一下嘅，係啦，咁多啲注意啦，咁就冇乜問題㗎啦。係啦，咁跟住有一粒咧就叫做小號，小號咧係一粒叫做小破財嘅空星嚟嘅。咁即係話我哋咧喺日常生活上邊啊，我哋嘅使費啊，或者可能我哋買嘢方面咧都要適可而止啦啊，唔好咧一時唔覺意咧使大咗啊，咁咧就會好麻煩嘅啦。咁亦都提一提大家啦，因為佢係一破財星啊，咁所以如果咧係要投資嘅話咧，咁就需要咧係比較謹慎一啲嘅，就唔好咧立亂咧做一啲嘅投資，會令到自己咧係會有損失財物噶啦，得唔得？係啦，咁就嗱，肖豬咧雖然咧有3粒咧係好似唔係幾好嘅空星，但係因為佢有月德啊同埋玉堂啦，呢2粒咧強大嘅吉星咧係去幫手化解嘅，咁所以咧我哋今年肖豬嘅朋友咧，最緊要就係小心你嘅財政，係啦，管理好你嘅個人財政，咁同埋啦，喺財務方面咧就要留心嘅，就咁就冇咁容易咧有損財嘅情況，同埋啦，同朋友合作嘅時候咧就記得留意清楚啦，財務上面嘅問題啦，係咁就可以化解得到，同埋再提一次大家。唔好幫人哋借錢做擔保人啊嚇，亦都咧唔好行去啲暗處嘅地方，O 唔 OK 啊？係啦，好啦，嗱講到呢度咧，今年2026年丙午年肖馬12生肖嘅運程咧，流年咧，我哋就已經講晒啦。咁提一提大家，記住啦，如果今年咧係需要咧去拜太歲嘅生肖朋友咧，就記得咧。年頭去拜太歲咯喎，咁但係我都會覺得咧，如果就算今年有啲生肖啊，例如屬雞啊、屬豬啊等等啊呢啲嘅生肖啦，都係佢冇同太歲有衝犯嘅。不過我都會建議大家咧，最好咧都係咧去拜太歲嘅，因為總有機會咧，你係會要求到太歲噶嘛。咁你唔好淨係求佢，你先去拜佢啦。平時都要打好關係嘅，知唔知啊？今年2026年啊。有沖犯好，冇沖犯好嘅，都應該咧係需要年頭去拜太歲㗎。咁嗱，如果咧大家咧對於拜太歲有咩問題，或者咧係想揾我多姐咧幫大家手去拜太歲咧，咁你係可以私下咧DM 我嘅。咁我哋咧就再聯絡再傾咯喎。好啦，咁講到呢度咧，咁今年嘅生肖運程我哋就講晒啦。咁希望來年大家咧都會係事事順利啦，身體健康啦，財源廣進嘅。出年2027年，我哋再見啦，好，拜拜。